翻嘅時候會見。我見到話呢個其實呢個係呢個賺得好，家人冇錢買。呢個一邊黑一邊咩？刷卡，先接刷卡那边，到中山那边可以了哈。哎，终点站差去3点啊。上来啊！支付宝要用微信以后，一个买1个人。可以了，刷卡了啊。我哋即將抵達中環嘉盈廣場，你可以睇到全城擁擠嘅前往社署。我們即將抵達中環嘉盈廣場。城巴邊個教你掠水嘅？前往赤柱。冇轉乘優惠仲要。冇轉乘優惠，13個半要零15個1啊！葵興拉傾係葵興，真係嘅。手機但係恐怖似禮物回家。歡迎乘搭山頂客運會，我哋將帶你遊覽中環、金鐘、灣仔、山頂，帶你飽覽市區景色。如果頂閘好正，會俾人頂住晒嘅。即係部機好似咁正嘅地步，除非唔過得黃線啦。不過啲食飯時間應該整。除非過黃線啦。我們即將帶您遊遍中環、金鐘、灣仔、山頂，帶您飽覽市區景色，體驗山頂魅力。其實城巴步驟咗幾好，睇咗上一咁多嘅。好過隔離公司。我已經第一個睇會係佢。佢成日都睇我啲嘢，第一個睇。即係同佢報備你要上山頂。係啊。佢問你先答。佢成都都唔同我講。佢而家去成都。啊，去咗啦。去緊啦。去緊。333。佢而家喺成都。係佢同其他女人一齊去。即係點啊？佢冇。唔係我哋學校。唔係開始 leave me on scene。scene free。我懷佢對你心 free 跟住學校就開始逼人 impossible to feel secure with you。我會俾佢逼到好冇？山上到山頂我食藥啦。點解啊？咪就係我老豆叫我去睇醫生咯，佢開啲藥俾我食。哇！嗰個醫生係唔係都開喉糖俾我？我上次腸胃炎嘔，佢都開喉糖俾我。腳痛都開喉糖嘅。腸胃炎開喉糖啊！喉糖唔係要整更加腸胃炎。係咯。佢啲喉糖能醫百病，點解唔係講。都係上少少影埋個步驟。最大嘅問題係，沙華定街我也得。請你撳實啲，我驚佢跌嘅真係。我都好驚佢跌嘅。一跌就破壞遊戲體驗。一跌要重新再俾個13蚊學費。話説山頂有冇啡粉？有車粉。我要除咗增值之外，我都建議你唔好喺度買嘢。 Seven Elephant 7大將。我哋即將抵達大會堂。感謝你。我們即將抵達大會堂。我坐完機場豪華凳之後，坐唔過係呢張凳。主要係個書包頂住，根本好似點
因為會0611嘅，點解0611？我求 PM 嚟嘅，係啊，影日出啊，咁得閒。邊個係 Kelson 啊？我 Alison。我係影日出嘅，我同咗你去搭車，趁我阿爸未起身。其實我覺得你應該跟，你跟咗我哋可以搭0635嗰班。但係並跟唔上。望。會唔會叫佢做嗰啲教課？都會嘅。去哪里啊？入赤柱。叫佢上呢間遠客搭一個站。轉乘260線。即將抵達金鐘站、金鐘花園、太古廣場、香港公園、噏晒方圓1公里入面嘅所有嘢。美國民航中心、香港民生、先達金鐘站、金鐘花園、太古廣場、香港公園。垃圾會總部、金鐘麥當勞、行政長官辦公室、金鐘 KFC、金鐘何德立街、立街700乘客可以喺呢個站落車轉乘789路線前往小西灣。謝欣華。我細個會讀成紅錦路。紅廣蛋有講嘅呢個，聽你有我係嗰邊都有。可能會有一個紅廣蛋嘅真係。我試紅錦路㗎，952P 啊，咁知唔知？ 84我哋嗰部係都亞呢個先站，差唔多啦。而家15號就揸15號啦。乜紅磡洋色嘅地圖，冇啦，呢啲全部上係啩？唔係啊，翻工嘅。赤柱嘅呢啲。叫佢上呢個繼續轉成260。哇！冇人搭。有啊，巴基斯坦好報。又係有大風，又係有大風。錢到位50蚊張，哦，50蚊張佢再增值。係你要俾100蚊，幫你增值50，張卡嘅價值係50。對佢嚟講呢啲幾抵，因為你唔使下下揞錢出嚟入錢啊。係。你起碼全港18區都有大空嘢嚟用。
呢條係糯米街，我原來唔似。嗰個唐德蘭街喺邊？麥當勞對出。麥當勞對出啊，打橫嗰條。我知有好多的士有排隊。係。呢度轉上去就係。點樣轉上去啊？呢條咪紅棉路咯。紅棉路都要上半山啊！就仲要一路上落山嘅。蒲飛路。蒲飛路關事呢度。你咪思勞拔道啫嘛，76行嗰條路。我知 Just Drive 嗰條線會轉左上去。係啦，呢條路係上紅棉路嘅。駕照 M 唔係。我想知咩？呢個係兩支大魚，先係咯，開始行豬手啦。呢個家姐都行豬手，你伸隻手落去入錢分爭發現大陸學咗。唔應該學 Jameson 話齋，唔應該。咩好應該啊？兩支手，成日搞，呢樣即下咪合我啊上嚟。係啊，呢盞燈咧係全港放得最少時間嘅燈。我即係過3架車就完，根本時至都係啱啱好噴水過嘅啫。過1架車就完㗎啦，呢盞燈。使乜又有技術點解會咁高超？咩？城巴維修部。呢個車啲太佢哋換咗生態，佢哋可以就換咗個 logo。咁明顯換 logo 啦。我批迪信自己。批上。咁又唔係等得好耐啫，佢有佢嘅原因。呢條線放得長嘅話，失曬成條金鐘。感謝你寶貴的意見，但係可唔可以你是腦殘？路產先會放大，但係只係自己真的是。呢真係硬路。仲係香港嘅模式呢啲都要。我們即將抵達蓮花間都話有橋底籃球場去打波。之前貪下啲咩？之前貪下什麼東西？仲衰過我嘅射資嗰啲。衰過我係，佢叫即係朗沙龍特啊！各位乘客請注意，由於交通擠塞，本班車將會略受阻延，不便之處敬請原諒。我連入5球你做唔做到？我喺真正比賽入波，你做唔到？入到咩？入到。真正比賽亞洲籃球。係啊，維園亞叔籃球。跑得8個旁講完，一隻腳跑。唔係㗎，啲阿叔就好勁，啲阿叔有啲怪招，即係咁樣一嘢飛埋去都入嘅。哦，即係啲騎兵嗰啲。係。嗰啲後躍，嗰啲唔咁射，但係會好準嘅話啦。準個 curry 嗰啲。晏頓街，晏頓街都過咗佢湖人。蘭道街，難道你是傻逼嗎？喂，陽影身體探殺下㗎啦！
13米喎呢班車，125米喎呢班開。睇下上山頂會唔會有咩收穫？唔會。不過我哋去屙督尿嗰啲都係上去，已經影個景要落翻嚟。同埋今日咁大霧都可能有景。狗對面。識得聽廈門街、市內街係地鐵線上神速地，所以有地鐵街呢個名名。Newtown Avenue. In the past, Newtown Avenue was a hub for wedding invitation shops, which is why it earned the nickname Wedding Invitation Street. 我们即将抵达厦门街、利东街。昔日的利东街是喜帖店的集中地，因此有喜帖店这个地方。深圳球場，哇，湯村啊呢度。依家下地下試過睇得出呢位師非常好。有冇睇車 cam 人？車 cam 人係揸的士嗰個係。有。呢個司機揸車嘅手法都比較進取，成日都咁講。我係好死教授啊！呢個死都唔俾的士cut出嚟。個單車佬英勇襲，你是聰明的，5分鐘一班。前方有15號線。係因為後邊嗰個揸慢咗啫。唔係，班次真係密啊，因為唔係10分鐘，嗰邊落嚟5分鐘。有咁嘅可能，導致到某啲車可能要 C 牌翻上去。係咯，嗰邊會唔夠車喎咁樣。根據太嚴數學，不過9號好疏咯，仔知。好明顯咯，冇人入石咯。9號20分鐘，唔俾入完石咯。冇人會入石嘅喎，平日。嗰條線真係幾流水嘅，流晒成個港島啲景點。係上橋風，但係佢讀橋，但其實係橋。黃朗橋，橋啊！黃朗橋同學，豬朗橋同學。嗰陣時獲得人員嘅橋，法西西都同我講佢中意豬朗橋。我真係唔知點解佢好中意佢，what the fuck！寫馬啦，我諗。你攞個油桶做咩啊？係啊，做垃圾餐啊？係啊，係啊。做乜話自己？做乜話自己？佢做咩？成隻馬騮咁，做乜話自己？對唔住，嗱，李曉芳講嘅呢個唔關我事。李曉芳成日都咁樣話住我馬啊！係。自己又唔係叻。當佢冇嘢講嘅時候，我開始鬧人，但鬧人好似人心咁勁。你去食跌落地下嘅糖啦，李曉芳。仲拍晒生活同緊大群食細菌，即係佢話自己大菌，大菌魚塘。中環嗰啲可以搭，中環嗰啲小學可以上嚟搭巴士。係啊。雖然係某程度上做到區內客嘅呢回程嘅嚇。有冇分段收費？回程有4蚊好似。個套餐4蚊。嚇？個套餐4蚊。好似係呢度上4蚊。哇！搭車。
旅遊線係有個 standard 係咁樣嘅情況。中抵達肇輝台，可以喺度落車步行前往姻緣石。佢講佢可以求配偶得配偶，求子嗣得子嗣。喺度落車啦你。You may like here and hike for Lover's Rock. 依度有冇嗰啲落車上翻車免費嘅？我們即將抵達肇輝台，你可以在這裡下車咁我喺度落車上搭翻上山係咪廿祝他求配偶得係啊配偶，求回程免唔免費定回程都係26蚊？要落車，會仲要收錢。提早10鐘。落車時請緊記攜帶你嘅隨身物品。多謝合作。Please ring the bell before arriving at stop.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in the light. Thank you. 如要下車，請在到站前依法按铃。下車時，請仔細攜帶你的隨身物品。謝謝又係1分鐘咁高。快上山頂，有排喎。我哋即將嚟到山頂，記得唔好錯過你身邊嘅而家係離開市區嘅。住架車處咗咁窄點樣？其實好考功力嘅，你都上山。要考你果斷能力，同埋判斷。即係你要方冇嗰啲嘢。你要夠果斷。果斷。佢對於我唔交16嗰度係啊，佢對於我唔交功課就好果斷。哇，好正啊！我人生第一次飛山，唔係咯，跟山呢個半你成日都飛嘅啦。76算啦。76落山唔 OK 嘅喎，不過上山就上山冇飛天，係唔自助。係開心嘅揸呢條線。街嚇！即係你會有好多開頭咁差，係。你會有好多開心快樂嘅回憶。考車嘅回憶都係開心嘅。成日轉到彎就騰圓拓海，轉唔到彎就騰圓填海。手機表示暗爽。少少人搭啊，講真。我哋即將抵達港灣呢個台，我們即將抵達港灣。001，回程0100衰睇一啲夜景去落山山。係住宅區同埋著名嘅炒飯地馬場。望左邊。啲下邊有炒飯店馬場。
落嚟咋。終於放翻啲正常嘅講法。我哋即將抵達。心臟中心。喺呢度嘅有錢人。錢人。請把手機或流動裝置調校原來係有分段嘅。都係10蚊啫嘛，上次。我哋即將抵達松炮新村。松板新村。不如我哋摸聊翻嘅事件先。係。可以架車拋乜太爽。我會其實坐呢度咧，可以聽到248嘅飛鳴聲加速，嗰下好爽。13蚊值回票價，呢個車26蚊我都肯俾。哇！大力爆滿。Tesla 要爬後，見唔見到頭先爭少少？我哋即將抵達百公里小學。請問8倍小學先有冇人問？我們即將抵達好難講。小學。我天！都正常，即24年。我要搬啊！我哋即將抵達點歌順山路。係20幾。好有禮貌。真係好熟啊！瞓覺都背到嗰條線點解？使乜瞓覺都背到啊？盲嘅都揸到車。佢正準判咗每個坑權位，佢就知道係邊個位。佢要開始停完房，擺杯水喺嗰度，可以有一定。喺嗰度。之所以唔長係咁。我哋即將抵達海事。文路地方區。我們即將抵達白雲司徒馬呢度有陣時我老豆都會揸車上嚟，幾靚喎呢度。真係係幾靚，睇景好正。望邊度？往中環嚟講，我哋上到去咪仲靚？呢度唔使俾錢咯，黑皮嘅呢個。嗰度要俾錢嘅。係啊。即係嗰度唔俾錢望到嘢。望到少少嘢，咁你點會望到嘅？我們即將抵達傲雪。我坐到心臟病。我哋即將抵達灣仔站。我們即將抵達灣仔峽道敦化環。公司大廈。撞咩車？係係啩？呢度9個8嘅。係啊。呢班車入文輝道，好睇文輝道。文輝道喺邊？文輝道會掉頭，係
成日。如果冇一手軚嘅話，就會到聽。文輝道唔係喺中環。唔係啊，文輝道喺山頂上，山頂知好正文輝道，會觀嘅真係會觀嘅。我覺得呢個司機會一手軚文輝道。唔使近斜以上。陣間你就知嗰位好窄，好難用言語形容。我们即将抵达小福河。我聽明你要坐呢個位，呢個先真正感受到車嘅威力。係咪坐車你會嘔？拆身果斷閃瞬間，你見唔到回程車？可能上面已經冇車，頭先咪見到幾個咯。嗰啲車喺太白水埗齋派車，所以嘅司機講翻佢。我懷疑我哋好點都覺得屙㗎啦，應付上佢上車啦應該。好啊，可惜我的八達通還是未走錢。70分鐘㗎你。陣間問下佢，陣間可以㗎。呢個口面皮嘅話，唔係好厚嘅啫喎，係就係咁就係入文輝道。陽光雨霧，簡直係老霧。你老母真係。即係要落雨着嘅好少。哇！呢個係上一班。有豬十手勢嘅你。作狂。有冇 M10？冇。以前有。好似讓你夜晚再齊你飛。希望我大個之後可以同你飛。就係呢度。係啊，文輝道呢度。好玩啊呢度。中環嗰班都喺度停。我们即将抵达河站北道。專屬上司呢度。就係呢度。呢度係需要暗鎖，應該就一手睇唔到嘅呢度，佢圍埋啲板好難搞。冇得偷位啦，係咪有架車？偷個位。我覺得偷住啲門位啫。我们即将抵達文輝道6號。Oh what the fuck is this? 哇 Oh my god! Oh my fucking god! Impressive! Impressed W's in the chat. 你咁樣車表示冇耐。喂，發瓜底褲呢個位坐得着，我呢個位好玩喎，大哥。抵達到一半，抵達唔到。即將抵達田福道。我們即將抵達桃福道。飛機壓大，真係唔信，搞唔掂啊！主角大上嘅死。手車咁好嘅司機好難再揾到。居然要再扭翻呢邊，係，哇！呢條線真係令人不可思議。軚盤都扭斷同你講。他媽懂我。
開始窄啦呢個位。開始地板有好高處，有3科就好咯。呢部車自動3科，係所以落翻嚟有高處。公寓有高處，如果你呢度踩嘅話，係啊，啲聲冇咁輕。係啊。我哋即將抵達新地。就係到，喂，同呢個司機美好時光就係到。應該時馬日，因為啱啱仲有一班，哦係，即係比呢套車快啦，有10分鐘甚至遲。華日佢開0:00，哇，黐線！唔係啊，我哋10分啊嘛，呢個10分10分。豬。係啊，你車尾留翻少位，咁咪爆喎。一路向左，我哋前往到香港仔。有個配搭我見到我哋學校。站在南站左边，你可以远眺香港仔。搭往前走。3分鐘到3幾，個配搭好少靚，需影相。前面仲有塞定車。Yes。有少少暈㗎，啱啱先。部車歪咗。歪咗，但係冇跌。底落啊，底落啊！高住，一波上2波下，好高住。係啊。死火開咗，開咗死火燈，因為佢喺度停。呢個司機拉手掣嗰下係不斷，你陣睇下，拉手掣嗰下，你陣入總站嘅時候睇下，係值得睇，拉嗰下。我睇下就係電尾。我哋即將抵達天山道。雙實街，好似係點做先嚟個暗號係。但我帶佢去做巴士司機。要揸10。所以隨機拉嘅話，佢會問你想揸邊條線。揸熟咗之後，先會問你揸邊條線。因為你食完3有幾多食？係。呢個我要攞一攞鐘，如果唔係個頂會刮頂。呢個站嘅走站，係我揸新車嘅炒。拜拜。喂。
吉道山頂廣場。我们即将抵达山顶，是普吉道山顶广场。你睇下佢拉手仔嗰下。山頂探索號已經抵達山頂，祝你山頂之旅愉快。我哋期望能再次為你服務。拜拜。